阿哥啊，做咩？点解三更半夜会有人玩弹珠嘅？哦，你话楼上楼下传嗰啲弹珠声系咪？哦，你都听到啊？系啊，正常现象嚟噶，我听过。咁其实系咩嚟噶？哦，咁啊，因为咧就有人咧开一段时间热水啦，咁然后咧就突然间闩咗水喉，咁于是咧后边啲水总系涌紧嘅时间，但前面嘅水已经急停，咁就搞到咧条水管入边嘅水压就唔平衡啦。咁但系同时间入边嘅热水都加热咗条水喉，咁就令到水喉咧就有啲简单啲嘅讲法，我听唔明。水管嘅冷缩现象，哦，冷缩现象咁我听得明啦。唔知但系啲 B B 咧咁中意半夜喊，因为 B B 喺度冷缩现象。哦，其实我仲有啲问题想问，有咩啊？不过我唔系咁好意思问，咁我唔好问啦。你话咧，如果我哋两个加埋有？五粒蛋蛋会唔会好奇怪？咩啊？你有四粒？